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Michael 啊，今日同大家介紹一個林森片區一個兩房啊，咁呢個樓盤咧叫做五月花花園嘅吓，等下你要入去花園望望先。咁依家我企喺呢個位置咧就係龍山一路啊吓，咁呢個位置咧去離深圳沙田地鐵站地鐵咧只要3公里一個路程嘅吓，我離呢個位置非常之近嘅，好多深圳嘅業主咧都係去深圳上班咧，翻嚟咧都係坐呢條地鐵線翻嚟呢個五月花花園呢度嘅吓，裏邊好多業主都係深圳上班嘅吓。咁呢度可以睇得出咧，好多個成熟小區啦，好似個大中華吓，同埋咧德州城啦，呢兩個樓盤，同埋下面仲有幾個樓盤都係入住率都特別之高嘅吓，因為呢度離深圳真係非常之近啊。咁呢個樓盤咧係09年開發嘅，總共要分3期開發，總共棟數有12棟啦。咁總戶數有2099戶嘅吓。物業咧係德州德豐開發商啊吓，我哋望一望呢個巴士站先。268咧就係呢條線係深圳沙田地鐵站啦，到呢個惠東十里銀灘。那麼深圳 M497呢係沙田地鐵站到呢個金牛綜合市場嘅。336係從惠陽高鐵站到呢個深圳多彩硅谷啊吓。咁266係從呢個深圳沙田地鐵站到呢個大亞灣體育廣場啊吓。咁從呢幾條巴士站路線可以睇得出嚟咧，呢度離深圳非常之近吓。邊條線都離深圳有關哦。咁我哋事不宜遲，入翻去望一望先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而家上嚟呢個單位啦吓，咁呢套房係一個70平方嘅兩房啦吓，咁身後呢個就係入戶門嘅，從呢度入嚟之後咧，右邊呢度做咗一個鞋櫃啦吓，咁呢度咧做一個監控啦吓，咁右邊呢個位置咧就係一個廚房，咁呢個廚房咧之前呢度係一個生活陽台嚟嘅，不過佢哋將呢個生活陽台已經打咗，所以飄出去之後咧，顯得呢個廚房更加大啊吓，呢度煮食，呢度洗菜吓。不過呢個櫥櫃已經有啲舊噶啦，其實都可以將佢換咗佢吓，換咗個櫥櫃更加靚啲嘅。咁出嚟呢個位置就係一個餐廳啦，餐廳個位咧可以坐一個4-5個人一個位置。咁呢度佢做咗一個屏風啦，比較簡單啲吓。不過呢個戶型格局都係靚嘅吓。咁你嚟到呢個就係客廳嘅位置啦，客廳嘅開間大概係一個大3米半一個開間吓。咁你可以呢個梳化咧係已經係舊式啦吓，可以換咗佢啦。同埋嗰個電視櫃都係有啲年份吓，呢啲都係唔要啦。因為呢個房咧以前都係用嗰啲樓式嘅裝修風格啦吓，呢啲全部都要換晒啦吓。咁呢個雪櫃都係舊晒啦，都係唔要啦吓。佢知道呢度房嘅優勢就係會員好但係呢啲設施咧全部都要換咗佢啦。咁呢個陽台咧就都 OK 嘅，視線唔好遮擋噶吓，採光非常之好啊！咁對面可以睇到一個大中華吓，同埋你德州城咧都係呢個方位吓，都係林森片區嘅位置嚟嘅。咁我哋再望望呢個房間先。咁入嚟呢個位置咧，第一個房間就係呢個左邊呢個房間。咁呢個房間面積係大嘅吓，總共有差唔多已經去到一個10個平方度嘅嗬。咁呢個放一個1米半一個牆啦。咁呢啲咧。之前業主做啲收納具，呢個可以唔要噶啦吓，牆都要呢啲全部都要換晒佢，然後咧將重新做過同埋呢，但係佢呢個視野非常好咯，採光靚，向南都係向南，嗰個陽台都係向南咁我哋再望望第二個房間先。
咁呢度入嚟就係呢個細啲嘅房間，大概係6個平方度嗬。咁佢做呢個雙架床啦，都係非常之簡單嚇。呢個都可以唔要，重新要換過。即係一句話講晒，呢套房咧真係貪佢戶型靚啊！咁我就望望呢個廁所，廁所面積大概一個4個平方度嘅嚇。咁佢做咗馬桶呢個洗手盆啦，咁呢個都可以改裝一下嘅。我總結下呢套房先啦。咁呢套房咧面積係70.64平方，兩房兩廳一廚一衛啊嚇，首付5萬，貸款可以貸30萬嘅，佢總價係35萬嘅嚇，月供係1350，單價係5000一平方帶埋裝修嚇。咁呢個裝修咧都有重新即係搞重新整下都 OK 啦嚇，但係呢啲設備真係可以唔要。咁買呢套房其實就係買佢呢個房嘅戶型同埋呢個呢個裝修，咁佢呢個家私家電咧全部都要換過嚇。不過呢個價錢真係非常之平咯，35萬70平方大兩房，兩房面積都唔細嚇，加埋呢個小區咧係比較正啲嘅嚇。5月花離呢個深圳嘅地鐵線只有3公里一個路段啫嘛。咁呢度咧就到呢度先啦。大家可以加我微信或者我下低留言啦，拜拜。